今日咧就出咗匯豐業績，其實我都冇諗過，你見到我都冇乜點樣講過呢件事，但係就不斷好多人提咁樣，因為咧呢排你都見到好多嘢業績一出咧就會發狂升噶嘛，美股嗰邊係咪？咁但係你又要咁諗，有陣時啲業績一出嘅話就狂跌噶嘛，譬如 AMD 咁，琴日嘅出業績咁咪跌啦，係咪先咁樣？咁匯豐其實你即係呢啲嘢好客觀嘅喎，講真係嘛？你佢啱啱收購咗恒生，又喺度，即係其實你見到佢不斷喺度炒人，又賣咗啲資產出去，其實喺度不斷喺度 reallocate 緊佢內部嘅資源，去優化緊啲資源係咪？咁呢個過程裏邊都要時間咁樣，咁你都唔係一抽而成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講啊？個中文字唔記得到個讀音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今日唔講國語，因為嗰兩個字嗰個嘢好難讀啊！即係你見到即係佢哋咧，我都讀唔到啦，所以變咗我投降咁樣。粵語嗰兩個字點讀啊？我讀粵語我唔識讀呢兩個字啊，咁樣讀得唔好呢兩個字唔敢讀啊呢兩個字。講翻正經嘢，咁咁你其實講真，匯豐喺呢個過程裏邊嘅話，可以咁講 re-engineering 喺呢個過程嘅話咧，你冇理由話佢一時三刻就即刻遞出個季報咁樣啊，即係一季嘅財報就突然間已經係好勁嘅好消息咁樣，你客觀事物都唔可能咁快啦，係咪啊咁樣？所以今日即係我自己都唔會對呢個好大寄望，好似小紅書又係問啊，今日嘅財報出嚟匯豐有咩操作？咁我已經琴日都講話冇操作，我都係等。即係一句講晒，而家匯豐你都見到我呢段時間都唔多講佢啦，係嘛？咁樣，唔係唔睇好佢，係問題就話已經係到尾聲啦嘛。我係有貨咪等佢咯，佢會升我咪放咯咁樣，咁唔通唔睇好佢哋蝕貨啊？諗住嗱，即係我有個，因為今日咧有幾個唔係一個，有幾個都會問我一個問題嘅，就係話咩咧？就係話阿 Sir，喂，比特幣嗰邊真係好似咁講係咁升係咁升喎，而家過咗8萬，而家仲81000啦嚇，已經到過㗎啦，係咪？到幾次係掗上去變82000㗎啦咁樣，我懷疑呢個月內已經可能到10萬都唔出奇嚇，都唔使等年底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啲人即係啲舊生就會咁諗嘅，就係話喂匯豐嗰邊跌喎咁樣，唔知會唔會再跌？不如我而家放咗佢轉過嚟比特幣咧咁樣。咁嗱首先撇開嗰個咩左一巴右一巴嗰個情況啦，我唔講呢一個情況。我係想講就話，其實喺我嚟講嘅話，我自己個人嚟講啦，就係呢兩個倉位係唔可以逾越嘅啊。一個係一個 crypto 嘅倉位，一個係股票嘅倉位。大家都見到我有嗰個原則嘅，股票嗰邊咧，我係一定要揀啲收息股啊。即係有收息股，而我覺得佢有爆升嘅潛力嗰啲㗎，係咪咁樣？呢一個倉位裏邊有個最重要特色就係一定要收息嘅啊。即係如果我起碼我睇錯咗市，我都仲可以收息，係咪咁樣？比特幣暫時都仲未有息收嚇，即係暫時嚟講都未，唔知將來會 clarity 嗰個法案會唔會令到可以有息收又好咩都好，但係未有就唔好理佢住咁樣。咁兩個倉位嘅我撥嘅資金係固定咗喺嗰個數就係嗰個數，我唔會喺嗰邊踩過嗰邊，因為咁樣好危險嘅事情嚟嘅啊。所以呢個有兩個角度，第一匯豐今日就算升咁又點咧？當你賺，其實我都會諗。今日有個學生都問咧，真係阿 Sir，如果升嘅話賣咗出去嘅話，跟住買咩啊？係咯，買咩好咧？咁樣，即係我自己有個心目中嘅有一隻嘅咁樣，即係都唔怕講我自己心目中，我唔係建議啊，我自己心目就係建行咯。因為其實而家我都儲緊建行嘅，真係。咁但係問題話，真係好可以咁樣講，你賣咗出去，你買咩啊？有邊一隻企業比匯豐更加優質啊？其實係嘛？咁你即係話你賺咗之後買另一隻企業，另一隻股票，佢可能都會跌翻落嚟，都係好似匯豐而家咁樣跌嘅。但係嗰啲跌嘅話，你深方個匯豐跌好多嘅，係咪啊？真係咁啊！匯豐跌你冇驚咩？我諗我唔驚嘅喎，佢嗰日跌咗幾多4%係嘛？我嗰啲都唔驚嘅喎，佢實上翻嚟嘅。因為點解？唔係因為我對佢盲目信心嘅疑問，就話佢而家呢個過程裏邊喺度優化緊資產啊嘛，覺得自己唔啱用嗰啲就賣出去俾人哋啦，你啱用賣俾你啦，係嘛？佢啱用嗰啲就買嚟整合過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個過程係要 take time 去改變噶嘛，起碼都要2季啦，係嘛？
坐底最少一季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變咗我對佢係有信心，你咪跌咯咁樣，跌得低嘅話，如果我倉位呢一個倉位仲有錢，我會買添咁樣啊。你最好跌翻去118，等我買翻。我上次冇買嘅，今次我想買啦咁樣啊，因為我會覺得佢最多都係剩2個月之後，即係第3季就應該要升㗎啦，因為嗰陣時夾住佢都話會推出穩定幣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變咗。咪由佢咯，平埋邊，反正哋大家都見得到我個焦點呢段時間，我焦點日日都有講緊咩啊 crypto 嗰邊佢相關嘅股票係咪啊？咁所以變咗，即係如果因為咁嘅原因，你突然間有個貪念話我放咗匯豐蝕放俾佢，冇咗5%，轉過去比特幣嘅話，轉去 crypto 嗰邊嘅話，我覺得係即係我咁保守人嚟講，我唔會咯，我係嗰邊就係嗰邊，呢邊就係呢邊啊，我唔會預過去嗰邊嘅。係咪？所以變咗，如果你呢邊跌嘅話，我唔理你啦。因為反正我隻眼而家都望緊 crypto 嗰邊，咁即係話我望緊嘅係呢邊就係比特幣啦、以太幣啦嚇。我而家睇緊有睇以太幣，因為你啲穩定幣好多都用以太幣出噶嘛。Coinbase 啦，繼而就係 Circle，繼而 Circle 即係而家 Circle 太高，我唔係好有興趣買住。Coinbase 我就留意緊，等緊佢美國嘅星期4晚，即係我哋嘅。收咗市之後，即係星期4嘅朝頭早咗緊啦，係咪？我就仲喺度諗緊 Coinbase 究竟個業績係點現出嚟，因為一定唔好㗎，因為嗰半年點會好啫？係咪？好呃你啦，係咪？呢樣嘢唔會好㗎，係咪？但係問題係話，我係關心市場點樣演繹，嗰班大會點樣演繹佢嘛？係咪啊？你知道 OK？其實呢啲嘢今日匯豐執落嚟嘅話，都係大會操控嘅啫。講真嗰句係咪先？大家都知㗎啦，係咪啊？佢有咩唔好啊？匯豐係咪啊？而家做嘅嘢。係一間做生意人嘅話，係做得好嘅生意人嘅，好優質管理層先會做到嘅事情嚟㗎啦，係咪？咁你執落去嘅話，你要執嘅冇辦法，因為佢要攞貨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而家都諗緊 Coinbase 會唔會係咁樣樣，但係問題話呢樣嘢真係俾我諗一諗先。喺嚟緊嗰幾日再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生活歷程，唔係投資建議啊，我自己生活歷程，我都喺度思考緊咁樣樣，即係我想思考究竟我搏唔搏一搏，就喺星期4入咗 Coinbase。你叫呢幾日佢都係咩咧？唔肯爆上去，就係因為呢個業績啊，咁但係你都知道啊，你搏到嘅話，佢星期5晚就癲㗎啦嘛，2成㗎啦嘛升，係咪？所以而家我都喺度思考緊咁樣啊，究竟點樣做咁樣？嚟緊呢2日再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啦。當然唔係再講嗰次，唔係投資建議，會輸大錢㗎咁樣，所以大家真係諗清楚啊，好咁啊！我嘅睇法純粹我自己，我要死你俾我死啦，你唔好陪我去死嚇，得唔得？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今日我最主要想講嘅話就係話你唔好咯，匯豐嗰度你等佢再升啦，即係我成日咁講，我成日都同我講，你唔係諗住咁高要求要自己每一注都要即刻賺，或者好快就要賺，唔坐得貨嘅，係咪？即係真係嘅，你叻到咁樣嘅要，唔好咁啦，唔好對自己咁高要求啦，投資啫，都係可以有個回報夠自己嘅露營就夠啦，係咪？你唔係要注都要贏，注都要贏，咁你我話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必定喺呢個牛三最後一定輸黃金，你信我。如果你係咁嘅心。你咁嘅心理效應，咁樣嘅心理嘅話，即係你注都要賺，注都要咩嘅，要升，注都要咁貪嘅話咧，而你唔會有一樣嘢會咩咧，就有啲要金之如飴喺有啲情況裏邊係實力股嘅話，由佢擺喺度咯咁樣。冇我見所有投資叻嘅人，包括譬如我老豆嗰啲都係講真啊，佢哋都係我唔係話佢叻，跟住我叻，我唔係咁講，但係問題話的而且確佢真係喺透過股票積累咗一定嘅財富。佢哋都係會好對股票坐落嚟咪坐落嚟咯，嗰啲實力股佢唔怕坐㗎，你明我講乜？但係如果你喐下你就話走，喐下又話要賣翻轉睇另一隻咁樣，好危險嘅。其實真係喺牛三即係第3個牛三嘅3個階段佢都有。而家我第一個階段，你遲啲我又講緊嚟緊再同大家分享好唔好？咁啊，總之而家係如履薄冰㗎，喺投資嚟講喺個牛三階段嘅話，好似好容易賺咁樣，但係問題話你記住呢個糖衣陷阱喺後邊嘅話，佢要你輸到咩啊？輸光翻出嚟，輸突翻出嚟。如果咁容易可以 identify 到嗰個係牛三嘅最後嗰個階段嘅話，係人都冇窮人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真係唔係㗎嘛？所以變咗大家唔好咁老定即係我想講即係呢個階段 OK，而家升得好開心㗎，你唔好賺到好開心嗰陣時，於是乎突然間覺得咧自己好似唔可以輸咁樣啊，千祈唔好咁樣諗咁所以變咗我呢一節裏邊，我想講嘅就係不能逾越嘅兩個倉位，本質上係唔同嘅。Crypto 嗰邊係高風險嘅，真係
啊呢邊嘅話係低風險，即係需要跌嘅話，會翻上嚟㗎嘛。有股息你怕乜鬼啊？係咪先？咁樣我真係唔理，咪唔理你咯。咁樣都係嗰句，就算我而家今日賺咗賣咗出去匯豐，我又可以買啲乜嘢咧？我買乜嘢佢都可能會跌嘅咧，都係會跌4-5%㗎啦，係嘛10%，但係俾你都係嗰句，你中意匯豐跌啦，定係另外一隻跌？譬如話另一啲科技股跌嘅話，你驚你嗰邊隻你會令你心寒一跌嗰陣時，係咪啊？